近期聯邦政府加強咗對外國學生嘅簽證撤銷同埋驅逐出境措施。灣區一間律師事務所日前代表4名中國留學生對美國移民同埋海關執法局 ICE 提起訴訟，質疑聯邦政府非法註銷其學生簽證。其中一名留學生就讀於加州大學北尼分校，攻讀建築學碩士學位，原定喺下個月畢業，但係其國際學生 F1簽證喺今年4月被無故撤銷。另外3名中國留學生分別嚟自哥倫比亞大學、卡內基梅隆大學同辛辛那提大學，佢哋所學嘅專業各不相同。訴訟話，ICE 喺未提供任何通知、解釋或正當程序嘅情況下，終止咗嗰啲僅保持學生身份同埋遵守簽證要求嘅個人嘅簽證。律師要求聯邦官員立即恢復呢4名學生嘅簽證同合法身份。自3月下旬以嚟，國內160所大學至少有1024名學生被吊銷簽證或者被終止合法身份。天下衛視記者編輯報道。